好啦，咁啊第23題咯喎，23題咧題目就話呢隻圖形係一個梯形嚟嘅，跟住就同你講，呢條邊就平行於呢條邊，跟住 E is the midpoint。好啦，跟住就話咧俾咗兩隻直角你啦，跟住俾咗個 alpha 你，就問呢一個 CE 我畫埋出嚟啦 ，C 係呢條邊 ，DE 咧係呢條邊 ，CE 比 DE 係幾多？好啦，咁為咗簡化成件事咧，不如我哋叫 D 叫1啦，好冇？咁我哋揾晒 CE in terms of alpha 之後，咪可以直接除1，咁就係個答案啦。即係 CE 就係個答案啦。我哋揾 CE 係乜嘢？好啦 ，D 係1。咁根據題目嘅講法咧，AE 都係1嚟嘅，因為佢話係 midpoint 得唔得？好啦，呢條邊係幾多啊？呢條邊就係 sin alpha 啦，1 sin alpha 即係 sin alpha 啦，得唔得？如果呢條邊係 sin alpha 嘅話，咁呢條邊係乜嘢啊？根據我哋嘅講法，呢個係 alpha 嘅話，呢個都必定係 alpha。點解？因為呢隻係90度減 alpha。OK， 呢隻係90度減 alpha。咁根據題目嘅講法咧，由於呢條邊係平行於呢條邊嘅，所以佢加呢一隻唔知乜嘢，係啦，佢加呢隻唔知乜嘢，再加90減 alpha 咧，咁就係 alpha 嚟嘅。就係180度嚟嘅，O 唔 OK？即係話90加問號加90減 alpha 等於180度。喂，咁呢個問號仲唔係 alpha？咁呢隻角咪就係 alpha 咯。好啦，呢隻角係 alpha 嘅話咧，咁一切就做完噶啦。所以呢條邊咧就係 sin alpha、cosine alpha，OK？而呢條邊就係 C 嘅長度。答案咧就係 D 啦，就係 D 啦。